個税咧就係話個收入税啊嘛。啊哈。咁你收入嘅時候咧，有收入咧，佢呢度已經啱曬咧，就話有收入，佢係抵咗個貸款，抵消咗個地税。嗯哼。如果你係早還錢嘅時候咧，就有啲 prepayment penalty 去抵消埋咁咯。咁呢啲咧就係、是、例如話佢如果做生意買賣嘅，咁咧。佢喺聯邦同埋州政府，我哋報税係有兩隻噶嘛，一隻咧就係叫聯邦，一隻咧就叫做州政府嘅，嚇五啊四同埋1099，咪1040，兩個報表，咁我哋要記呢啲號碼，考試唔使，考試係唔使噶嚇，咁呢課咧都其實我哋考試唔係考咁多嘅啫，咁因為我哋唔係會計師啊嘛。我只不過講得深入咗啊！嗱，27.5年同39年，我哋嗰陣時講過啦。咁咧，呢度咧就係、是、話，如果你係買一間屋，買咗翻嚟，但係咧你咧就租翻出去俾嗰個客人，咁你一路租嘅時候咪有錢收咯。咁咧，佢嗰個好處咧對個 seller 咧就係話，佢一路慢慢咧。係嗰啲錢唔會一大嚿一入嚟咁樣一次過打好多税，但係咧佢會逐少咁樣打税咧，咁就會去個稅率唔會好高啊。咁而佢個對個 buyer 嚟講咧 ，buyer 亦都個壓力咧就冇咁大啊。即係嗱呢度咧嘅意思咧就是、兩種情形啦。第一種情形咧就係、是、即係嗰個叫 sales list back 啦。sales list back 咧就係話嗰個 seller 咧。同埋 buyer， 咁呢個情形咧 ，seller 咧，佢係原本咧係假設一間屋係100萬嘅，而家個 buyer 咧就因為買首先俾咗50萬佢先，50萬先俾，咁跟住俾完50萬之後咧，另外嗰50萬咧就10萬蚊。一年，2010年，2011年有10萬，2012、2013、2014咁樣如是者咧，就俾曬嗰100萬啦。咁呢個好處咧就係話嗰個 seller 咧打税咧 ，income tax 咧，首先咧就係50萬先。咁呢度咧係好少啦。咁跟住每年2010年有10萬，咁咪慢慢打。咁佢但係佢咁樣嘅時候咧，嗰個稅率咧，呢度50萬個 tax rate 咧，會係低啊嘛。嗱，呢個情形就係好嘅咯，對雙方面，因為呢個咧就冇壓力啦。一班人唔使一次過俾曬。係啦，但係呢個 seller 咧，就俾少咗税啦。咁就係咁嘅情形啦，但係咧， 如果喺第二個情形咧，啲人係咁做揾你嘅嗎？就係話呢個係其中之一個方法，就唔係人人都會咁做啊。第二個方法咧就係話 seller 收100萬啦。咁佢100萬嘅時候咧，佢咪打税嘅時候咪高咯，因為100萬錢。咁你霎時之間有一個咁大嘅 income 嘅時候，咁佢咪要高咯？income tax 咪高，佢就要揾地方去睇下有邊度可以扣啊，成啊咁。但係個 buyer 咧，又係一次過俾100萬出嚟，俾100萬佢，咁啊變咗咧，佢個壓力咧就大啦。壓力大咩？因為佢嗰100萬嗰個窿咧，嗰個利息咧。一定係高噶啦，佢借錢啊！嚇，就算佢唔係借錢啊，咁佢少咗啲 cash， 少咗啲現金周轉，咁嘅時候，佢亦都係會嗰個壓力大咯。咁所以咧，但係咧，佢呢啲情形咧就即係冇嗰個 sales list back 啊嘛。咁呢啲情形，但係當然啦，呢個咧就好 clear cut 啦。因為咧係唔會有拗撬啦，唔會上 court 啦，大佬。又呢啲咧就唔屬於 sell list back 啦。咁嗱，所以喺前邊呢啲情形，嗰啲分分都拗撬啦。就係叫 sell list back。嗱，你諗下，2010年大家對簿公堂，大家有拗數咁樣，咁咪變咗大家有問題咯。嗰啲都。